啦，我哋今日嚟開箱啦！呢個 Joe Buy 咧係我刷嘅小紅書嗰時候咧係刷到嘅。咁樣佢哋介紹咧，即係你唔出門你都可以買到中超嘅嘢，而且優惠都唔錯嘅呢一間。佢物流好快啦，因為凌晨4點鐘咧，我係正訂購呢度啲嘢啦。但係咧，應該講今日晏晝2點幾咧，我就已經係收到啦。呢度啲嘢咧，大概係加加埋埋都係要50幾磅。好啦，可以俾大家睇下嘅。打開入邊係好多 OK 豉油，呢個係澳洲嚟嘅，佢係攞密封得好好噶。呢一個都係豉油啦，佢亦都係覺得唔錯啦。佢係完完整整係冇用嘅程度噶，你睇到？其實冇諗到，其實我訂嘅嘢都唔係好多嘅啫，但係佢會分應該講佢係分啦，一個細箱啦，仲有兩袋 frozen 嘅嘢啦。我估佢唔到嘅就係我開到呢個細箱咧，佢竟然係裝一包醬料。我覺得佢都幾捨得㗎，因為即係你一個箱，呢個箱其實都應該都唔平啦。如果你將呢一包醬料劈埋一齊嘅話咧，我會覺得佢係會慳啲啦。因為而家真係有少少浪費啊。係換言之嚟講咧，其實今擺嘅購物咧，我都係好滿意嘅，因為我冇諗到佢嘅物流咁快啦。仲要係佢嘅 packing 係 pack 得好好噶啦，即係逢係有玻璃嘅嘢咧，佢都係好細心咁樣去包裝啦。呢度就係佢係另外一支啦，我覺得係好唔錯嘅。我會再回購啦，因為真係十分之好，真係好滿意。對於我哋嚟講咧，我哋真係好掛住馬來西亞啲食物啦，因為我屋企附近咧有超市嘅，但係都唔係我哋啲口味啦，所以係解除咗我哋嘅煩惱嘅，即係你唔需要出門，你都會係得到，即係可以購物到網上可以得到你要嘅中超產品啦、食品啦。有沒有買包的？沒有買小的，包的。今日整體嚟講咧，其實係好滿意嘅。大家可以去留意呢一個 Joe Buy 啦，因為我覺得係佢嘅物流好快啦，佢嘅包裝都唔錯啦，仲要係一個字快，兼佢啲嘢係其實都唔係好貴嘅，所以大家可以值得去留意呢個網站啦。如果你哋唔想出到去唐人街或者去到其他啲中超，都可以試下嘅。尤其而家嚟緊就係冬天啦，好凍啦，好多時候咧我哋都唔係好想出門嘅，咁可以考慮下呢一間，值得。